首先問一問先，幻想如果而家得個獎啦，你會覺得過去一年咧最想多謝邊一個咧？兩位哇，好難揀喎、都要揀㗎啦。我會揀哇，可能如果真係要揀一個咧，係可能多謝夏文軒呢個角色，係就多謝翻自己咯，即係變咗。唔係就多謝翻成個團隊、嗯導演啊、劇本啊、攝影師啊，即係每一位喺現場嘅工作人員咯。因為冇佢哋就冇呢個角色，同埋多謝我其他啲演員。今日好開心可以同我嘅 Chanel Family 一齊合作，咁因為我覺得時尚最好睇嘅就係做緊自己嘅時候，咁我呢條裙係好青春啦，好有活力，又好精緻嘅 lace 山茶花，但係又大膽啲，所以我覺得好可以補足呢一刻21歲嘅自己咯。哇，同我差唔多大喎。咁呢人咧，今日佩戴咗嚟自 Boucheron 嘅珠寶啦，咁啊最中意嘅就係心口呢個 Coral Brooch，佢係珊瑚嚟嘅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亦都覺得佢有啲好似樹枝咁嘅形狀，咁佢係即係代表好有生命力咯，我自己覺得，所以我好中意。咁同埋佢都係幾種唔同嘅 material 製成，Mother of Pearl 啊、White Gold 啊，仲有大家見到好 bling bling 嘅鑽石，所以我好中意。